講，春節係一年之中最熱鬧嘅節日，期間仲會舉行廣州餃子大會，佢係廣州廚師最重要嘅一場比試。我哋當然都有份參賽啦。有叔諗住整鳳凰翡翠餃子角逐今次餃子大賽，但係喺參賽嘅選手當中出現兩個不擇手段嘅人，佢哋嘅綽號叫做餃子兄弟，佢哋仲好受街坊歡迎添。卑鄙嘅陷阱！變成名副其實嘅火焰餃子啊！各位，快啲嚟試下火焰餃子啦！唔使客氣噶，盡量食多啲啦，包保你食過翻尋味啊！好啊，你哋好啊，我又要啊，我又要，真係好味道。係啊，我未食過咁好味嘅餃子㗎。真係佢係餃子兄弟啊！好味啊！係咁，我都要試下啊！我都要點啊！你哋嚟啊！我要！你哋唔好咁啱逼埋嚟啦！等我掂好唔好啊？佢啦，係陽泉酒家人嚟嘅，唔通上嚟探睇下軍情？嚟啊，唔使客氣噶喎，試下我哋兩兄弟整嘅餃子，你哋就知道根本唔係我哋嗰皮噶啦。你哋只不過喺度玩雜技啫，冇咁容易呃到我嘅。食夠試下啦。點樣啊？味道唔錯啊嘛！喂，細路女，唔使驚，我即刻掉頭走啊嘛！嗰啲餃子唔係得個樣噶，嗰個大隻佬用佢煲牛力將啲粉皮同餡料抄到好鬆，再用適中嘅火將多餘嘅水分全部都蒸發晒。佢哋啲餃子真係好脆口噶。佢哋果然係勁敵嚟啊！我哋派星出賽，究竟掂唔掂㗎？唉，而家係比試餃子喎，琴晚開超一節拜住煲湯啊！總之啊，擔心你啦。形勢好清楚啦，有個人睇到邊個佔緊優勢。餃子兄弟雖然初次參賽，不過佢哋派住個火焰餃子有好多人食啊！真係唔到你唔服佢哋，走運江湖嘅果然係識得點樣吸引客人。關長老啊，你覺得啲餃子點樣啊？好嘢啊！呢種餃子竟然將餃子嘅美味發揮得淋漓盡致，呢兩兄弟真係有本事。嚟啦，趁住盡量食多啲啦！而家點算啊？如風啊，我哋啲餃子仲未得啊？就得噶啦，我而家煎緊啦。好啦，比賽時間1分1秒咁過啊！究竟係邊一個會贏呢？係陶陶區嘅雞冠餃子，抑或係北園嘅蒸蝦餃子，定係舊年冠軍廣州餃子館呢？哎呀！但係比賽到咗而家，就咁睇起上嚟咧，仲係餃子兄弟領先喎。究竟有冇代表爬翻佢哋頭咧？好啦，煎好啦，真嘅？哇，都幾香㗎喎！俾我哋試下。真係擔心死人啊！我仲諗住趕唔切添。比賽而家先開始咋？咁難食嘅咩嚟㗎？哎呀，好難食啊！哇，難食到嘔啊！啊，冇理由㗎。點解嘅？係啲湯。啊，咁嘅？呢啲湯肯定唔係我煲㗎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都唔知，總之我冇整過啲咁難食嘅嘢㗎。我知啦，就係佢哋搞鬼㗎。我忍無可忍啊！我要去廚協嗰度投訴佢哋。一於去投訴佢哋啦！收埋有嗰件事啊！咪嚟師姐，等我同你去啦。行啦！無憑無據，你點投訴啊？係咁冇啦，呢次實輸啦，正衰人。而家仲嚟得切嘅，仲有時間，我可以重新整過。
唔理人哋點樣做都好啦。我作為一個有尊嚴嘅廚師，我要用廚藝擊敗對手。我哋都要盡最大努力幫阿星再整個